好，咁今日直播就即係純粹 ad hoc 嘅啫，臨時嘅啫之前冇 plan 定，因為今日買咗部機翻嚟，咁稍等一等，我自己都要開翻，因為比較急啊。今日呢，就比較咧點解咁講呢？因為今日其實做咗一個動作嘅。咁我第一件事就係喺屋企個廚房放咗個殺蟲嗰啲煙霧彈，咁於是呢，就放咗入去之後呢，就離開咗間屋啦。咁頭先行街啊，就突然間行過實惠，見到有呢部機。咁呢部咩牌子呢？大家望呢個牌子呢，好明顯唔知咩牌子啦，我都唔知嘅又係。不過呢，我就認得一樣嘢，認得個 NCCO 嗰個 filter。NCCO 嗰個過濾系統係咩嚟嘅呢？其實就係即係香港科技大學研發出嚟嘅。咁依家應用嘅地方呢，我冇睇錯嘅話呢，係機場有用 NCCO 個過濾系統啦。另外有啲公立醫院有用啦。係咪全部用我唔知。我知道有醫院係用緊嘅。咁另外 MTR 有用呢種過濾系統啦。咁另外我自己之前有買呢一種系統嘅，即係叫做空氣清新機或者空氣過濾機啦。咁我之前呢，就用過好幾種牌子嘅。我自己開翻自己個直播嚟睇翻大家啲留言，因為手機直播㗎嘛，比較即係比較急啊。好，咁稍等一等。Hello。好，咁先講翻先。之前我用過邊一種呢？其實就係用過 Oregon Scientific 嗰一種啊。呢一種，咁大家可能有啲即係有印象望過啦。咁有啲人可能都未望過啦。咁呢架就小型嘅車用嘅，咁都幾貴，好似900蚊咁上下。咁但係佢係超細價，所以可以有效嘅範圍係極細嘅。咁另外我亦都買咗呢部嘅大版。咁呢部嘅大版其實都唔係好大部啊，大部過呢部好多，但係叫做夠一間細房用啦。你話一間大啲嘅房呢，佢係完全唔夠用㗎。咁如果俾成間屋用更加唔夠啦。咁所以先見到有 NCCO filter 嘅機出咗一部比較大㗎咯。咁於是我哋就嚟睇睇個箱先啦。開之前好快望一望，究竟做咗啲乜啊？呢個 NCCO filter。第一件事除味啦。第二除 VOC，即係一啲有機性嘅氣體講緊啲咩甲醛嗰類嘢咯，或者你放個屁嗰啲都係 VOC， 咁佢都 remove 到嘅。另外 PM2.5啦，因為佢入邊亦都有一塊普通嗰啲 HEPA 嗰啲嘅過濾網所以佢亦都係擋到 PM2.5嘅。咁最後亦都可以去殺菌。咁同一般嗰啲有乜唔同呢？一般活性炭嗰啲呢，其實吸滿咗之後呢，佢就冇用㗎啦。又或者活性炭一潮濕呢，個效能係好低嘅。咁而呢個 NCCO 嘅好處就係咩呢？就係 NCCO 唔會好似活性炭咁樣吸滿咗就冇效。NCCO 做一樣嘢就係做一個氧化嘅功能咁啲菌經過個 NCCO 個 filter 呢，就直情係分解咗。咁於是就唔會話需要個 filter 吸咗個菌入去，吸滿咗就冇嗰啲係唔會發生嘅。咁當然啦 ，NCCO 嘅 filter 呢，亦都有一個缺點嘅，就係佢 fill 出嚟嘅空氣呢，你會聞到有少少佢嗰陣嘅味喺度。咁點解我都揀呢一部呢？原因好簡單，我自己呢，
有買另一部大金啊，我擺喺 office 入邊用。大金嗰部3200幾定3600幾，咁啊大金嗰部據聞咧就唔係據聞，我自己買咗。大金嗰部咧送好多塊 filter，咁但係咧大金嗰部嘅唔好處咧就係、喺你清洗嘅時候比較麻煩，因為大金嗰個係有好多部件好多 parts 要洗嘅。我自己用係好滿意個效果，不過洗嗰下好煩，因為佢有好多層嘅過濾，有好多個地方好細緻要洗嘅。全部都拆得出嚟洗，但係真係多嘢洗。咁於是呢個 NCCO 呢個咧就係、我目標啦，因為容易洗啊。開箱啦，唔好講咁多，大家走晒啊！咁好簡單，發泡膠封住，跟住底下有部機稱出嚟，冇嘢㗎啦，成個箱就係咁啊，一部機。咁我攞開個膠袋，好望一望。咁佢有幾隻顏色，我呢部佢叫做太空灰啊。咁大家如果睇咧，前面呢個位置，我依家手指指住呢度，咁係半反光嘅一啲金屬感覺。嗰邊咧都係銀色少少淺色啲。咁唔係淘寶買嘅，喺實惠買嘅啫。咁望一望部機後面啦，你會見到有排窿啦，呢度出風嘅，冇乜特別。大金嗰部都一樣，後面呢個位出風嘅啫。好，前面打開，關鍵嘅地方個蓋俾大家望一望先。銀色嘅你見到打直有啲紋喺度啦，金屬樣咁樣好啦，咁於是咧望下入邊個 filter 有啲乜嘢啦。咁大家見到呢啲空氣淨化機咧，咁通常就諗出邊有隔塵網啦，冇錯係有隔塵網嘅。成嚿掹晒出嚟，好厚啊！入邊拆得開，咁呢度後面冇嘢㗎啦，係個風機咁嘅嘢嚟嘅啫。咁我哋睇翻個隔塵網先。首先面頭係一塊比較即係啲窿都比較密嘅普通膠嘅隔塵網啦。類似冷氣啲隔塵網，但係佢入邊嘅窿咧，比冷氣嗰種咧係細好多嘅。我依家咁影埋去咧，其實你應該勉強會見到少少，睇下影唔影到先。應該見到勉強少少窿啦。咁係一層比較幼嘅，隔一啲比較大嘅塵啦。跟住入邊有另外一塊好似棉咁嘅質地，厚厚地。咁呢一塊係隔啲，即係我哋叫做再細粒啲嘅塵。咁但係呢粒咧，即係呢塊咧都未話去到隔到 PM10或者 PM2.5嘅。咁我哋再落下面呢一塊咧，就隔到 PM2.5或者 PM10啦。咁大家可能好熟悉啊！如果有買開空氣淨化器 HEPA filter， 原則上10部有9部都有個 HEPA filter 可以隔到 PM10、PM2.5， 同埋隔到部分嘅細菌或者病毒，直情隔咗喺面頭。咁呢個 HEPA filter， 咁呢一塊咁大塊咧，大塊嘅好處就係確保個空氣流量會比較充足一啲。咁厚嘅，佢就風琴接咁樣。所以其實實質你見到咁大，實質就唔係嘅。有咁厚嘅空間，佢喺入邊風琴接咁樣，所以真正嗰個表面面積係好大。所以可以吸好多空氣入去。好啦，去到最戲肉嗰部分啦，亦即係話又可以殺菌，又可以去甲醛嗰個部分。我哋望一望，就係呢個位置。呢個就係 NCCO 嘅 filter。
咁就係一粒粒珠咁嘅嘢。如果你攞近去索下去咧，有陣佢自己嗰陣味喺度。不過當然啦，當你啱啱新開嗰陣時，陣味會明顯啲。開咗一排之後，嗰陣味就淡咗，咁就唔會話有陣味唔習慣。咁好厚啊！呢個 HEPA filter。嗱，咁講翻啦，喂，咁佢同 Oregon 嗰部，即係 Oregon Scientific 嗰部，差幾遠咧？嗱，我有部細嘅喺度，細嗰部擰開佢，呢個就係佢入邊嗰個 HEPA 唔係呢個 HEPA filter， 跟住咧佢個 NCCO filter 就喺呢度，你見到入邊有一粒粒喺度。咁呢個應該係又係可以成條扯出嚟咁嘅啫，佢得咁細嚿嗰度咁大嚿對比下先大家睇到啦，咁細嚿同咁大嚿咁所以當然個效能會差好遠啦，即係嗰個吸空氣個量同埋過濾空氣嗰個量係即係爭好多倍。好啦，嚟到呢一度咧，其實冇乜特別嘢解釋，咁於是咧我就嘗試着部機俾大家望一望大概了解一下啦叫做。咁我首先將 HEPA filter 擺翻好啦，跟住上面一塊比較粗少少嘅啦。咁呢一塊咧就叫做保護咗後面 HEPA filter， 等佢冇咁快需要換。前面呢一塊隔咗大部分大粒嘅塵。好簡單，擺落去就係啦。亦即係話通常要換咧，都係換呢塊，但係呢塊其實洗得嘅，面頭嗰塊。下面嗰啲唔濕得水，但係上面呢塊咧係棉質，濕水可以洗。咁我插翻入去。咁相對大金嗰部咧，呢部即係要洗嘅部分就係拆開第一層同第二層。大金嗰個最少有5樣嘢拆出嚟洗嘅。咁你入翻落去，我哋冚翻隻蓋先。好，隻蓋喺度，自己都唔為意隻蓋擺咗喺邊啦。好，插落去。今日買呢部機係啱晒，因為放完呢個殺蟲嘅炸彈，部機就正可以同我過濾翻啲有害氣體煙霧嗰啲咁嘅嘢。依家我冷氣都唔敢開，所以滴緊汗。好，解翻開條鐵線，跟住咧我就嘗試插個插蘇先。我暫時揾個位插住先啦。好，插起咗，你見啱啱綠色 B 咗一下。咁咧，我哋試下開着部機。撳完有個電源個燈啦，有細中大3級風力啦。撳多一下就變中級風力，再撳最大風。咁你發現最大風嗰個咧，就當然係嘈啲，有啲風聲啦，好正常嘅。如果同大金嗰部比咧，大金嗰部係靜過嘅，明顯係靜好多。咁大金開最大嗰個風咧，都係好靜嘅。呢部咧最大個風咧就嘈啲啦。出嚟個風力咧
大金嗰部明顯係強過佢嘅，但係都係咁講啊！嗱，大金嗰部咧就寧靜啲，風大啲，但係洗起身好麻煩。呢部洗起身就簡單好多啦。咁當然啦，你夜晚瞓覺唔會開最大嗰個㗎。咁原來咧佢亦都有個功能去偵測你嘅光暗。當你熄咗燈，佢個速度會自動降低。下面有另一個掣，揀間房嘅大細，譬如細房啦、大房啦，咁佢會根據呢個 setting 咧嚟自動同你調校風速。咁都係一個貼心嘅 setting。咁當然啦，你話同翻主流牌子嗰啲空氣清新機去比較咧，佢嘅功能好似都真係比較一般啲嘅啫。只係控制大中細風，頂籠叫做有個大房細房，叫做有6種設定啦，我哋但係個賣點純粹真係 NCCO 個 filter。咁我自己睇咁耐空氣清新機咧，唯一覺得佢比較長久叫做持久比較持久可以用到嘅咧，第一就係大金嗰一種。佢有多層過濾，而佢入邊部分嘅過濾係用電嚟達成。咁只要你 keep 住清洗咧，咁就冇問題。另外大金嗰部係送咗4塊隔塵網嘅，咁所以原則上咧係抵用。咁呢部 NCCO 咧好處係咩咧？就係佢 NCCO 個 filter 自己聲稱12年啦。咁我當佢打個5折，用到6年唔使換入邊主要個 filter，咁已經係好好嘅事。咁我自己用 Oregon 嗰部咧都係 NCCO filter，咁我自己認真都真係用咗3年以上嘅。入邊個 NCCO filter 真係唔使換嘅，係純粹出邊第一層棉質嗰個間唔時要攞出嚟洗乾淨之後攤乾擺翻入去又繼續用。咁呢度亦都係 filter 成本係慳咗嘅。咁另外仲有好多牌子我睇過，譬如有 Sharp 有 Philips 嗰啲，其實佢哋都類似，不過佢哋會依靠咗嗰塊 HEPA 塊 filter， 咁所以嗰塊 filter 要勤少少換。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 filter 上面，佢只係洗嗰塊棉質嘅啫，後面嗰個唔使換。咁大金嗰隻咧就拆啲部件出嚟洗，咁送多幾塊 filter。咁當然啦，你平時其他牌子可能部機2000鬆啲蚊嘅啫，但係我可以講效果係唔同。呢隻 NCCO filter 我推介嘅。另外大金嗰一隻有6重過濾，我亦都係好推介。2部我自己都買咗。大金嗰部我買咗2部，一部擺咗我媽嗰邊，一部擺咗喺我學校 office 個位嗰度。咁依家屋企就用呢個。啱啱咧講開啦，佢偵測到個空氣夠乾淨咧，個風速由最大跳翻落最細。咁呢個就係啱啱所講嘅自動調節風力嘅功能啦。咁今日咧我就唔講太耐，因為咧頭先講過啦，放咗殺蟲炸彈，嚟緊仲有啲手尾要抹下嘢嗰啲，咁所以咧今日唔去咁耐，我好快咁睇一睇大家啲 comment 睇下大家啲留言。咁我見有人問實惠賣幾多錢有人答咗。咁另外對唔到焦，有啲位係嘅，係啦。咁順便講埋，依家直播緊嗰部係 Sony 部 Xperia XZ Premium 嚟嘅。係 NCCO filter 係好耐都唔使換嘅，因為佢唔係負責隔塵。佢係負責分解甲醛同埋殺菌嘅。保養幾多年保養好似都係1年嘅咋。
理論上風扇咧擺定咧應該冇乜嘢，因為佢其實主要係一個即係風扇嚟嘅啫，其實底下咁所以冇乜嘢可以壞。跟住再睇下先，吸空氣同放空氣可以唔相等噃。基本上最後都會相等嘅。大金講緊邊部啊？大金其實講緊最貴嗰部啊，3000零蚊嗰部。嗱，大金好少見嘅，你發現其實大金咧，你要喺中原電器你先見到有㗎，因為中原係好似獨家嘅賣大金嘅，我哋叫做即係大鋪入邊啊，講緊大鋪入邊賣大金嘅空氣清新機或者大金嘅冷氣機都係中原先有嘅。如果講大鋪，細鋪當然會揾到啦。但係如果你想睇大鋪嘅話咧，你可以中原電器望下大金，係好靜嘅。好，咁暫時嚟到呢度啦，睇下有冇問題再問先。冇嘅話咧，咁我暫時今日嚟到呢度就完結先㗎咯喎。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啦。